今次嘅賽事咧，適逢係迎接咗第15屆全國運動會，劍擊亦都係香港區嘅承辦嘅賽事之一。希望透過今次嘅賽事咧，係鼓勵個個市民支持呢個全國運動會，共同參與4年一度嘅盛事。喺呢度，本人謹代表元朗體育會，多謝各位主禮嘉賓撥冗出席，提供專業嘅技術支援統籌賽事，亦要多謝聖約翰救傷隊同工作人員嘅協助，使得活動能夠順利進行。最後，本人承祈各方友好，繼續支持劍擊運動，祝各位運動員屢創佳績，祝各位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